喂，大家好啊！出段短短地嘅片啊，講下最近嗰本書啦。咁啊就啱啱14號發行咗嗰本叫做《迷你四驅超速大圖鑑》啊。攞出街會唔會俾人賴嘅咧？求其啦。咁啊，喺個 group 嗰度話都有講過啦。咁樣就今晚會短短地出段片啦。咁啊，其實有啲人話：哇，係咪咁快啊？即刻日本空運？冇可能啦！呢個世界上有樣嘢叫 Kindle 噶嘛，係咪先？嗱，咁其實佢哋今次亦都係出咗一個電子書嘅版本啦。咁如果咧係大家係有日本 Amazon 嘅 account 咧，咁就可以係響呢個日本 Amazon 嘅 account 買咗，然之後咧就 down 落嚟睇嘅。講啲方便大家。好啦。嗱，咁有啲人問：喂，今次好似慳皮啲喎？咁講啦，同之前上年出嘅嗰本咧，有樣最大嘅分別咧，就其實今年係冇乜嘢講嘅。可能因為講緊話未正式係公佈最評級今年仲搞唔搞啦，World Champion 又唔知搞唔搞啦。咁所以佢亦都冇太多係入面啲比賽資料可以公開得到。乘機呃下錢，咁就出一本咁嘅圖鑑，咁就叫做過去一年日本好多係參加嗰啲係靚車賽嘅車咧，咁樣就集合埋一齊咁樣出本咁嘅書呃下錢。講明，就算你係買實體版都好，呢本書係冇嘢送嘅，記住係冇嘢送嘅，貼紙都冇一張送俾你。咁只不過純粹買嚟睇下嘅啫。所以究竟值唔值得買咧？你就真係自己選擇啦。好啊，揭幾揭啦，全部揭晒冇乜可能噶啦。嗱，其實佢今次咧亦都係主要係講緊啲 decoration 嘅車啦。其中我有幾部我真係都幾中意嘅。例如呢一部啊，哇係死恐龍骨啊，正啊！係啦，好多唔同嘅車都有介紹嘅。甚至係一啲即係各個唔同嘅站會得獎嘅車啦，又或者係呢一啲咧就分開唔同嘅車殼咁樣嚟做嘅。佢都係叫做有個系列啦。如果大家係中意咧，係整部 decoration 車出嚟咧，其實呢本書都叫做為你提供一定嘅創意啦。好老實咁講，但係其實呢啲車咧就全部都係響嗰個佢哋個 Twitter 好多都會有得睇得翻嘅。你究竟使唔使登喺度睇咧？你自己諗啦嚇。再睇下第啲啦。我其實呢隻機械人又再出現啦。好多車其實都好熟頭熟面嘅。所以話就其實呢一部分咧就多多少少我都係覺得有啲困困地水嘅，即係好似俾佢困咗咁啦。跟住再睇下後面幾頁啦，都係差唔多。呢一啲咧已經係叫做都係仲係呢個就已經係 base model 啦。見翻前少少。呢個咧就係其實呢一部咧蜘蛛車真係正㗎，係。呢一度咧就講緊話記住啦，呢個係叫做世界各地嘅四驅車真係好啊！有啲人話點解你做咩揭嚟揭去都係呢兩頁啊？因為真係得呢兩頁咋。哇，係啊，真係得呢兩頁啊！小弟嘅日文就唔算好好啦。但係其實而家睇到咧，佢呢啲地方係講緊國家嘅。好似咧嚟嚟去去咧都係嗰幾個國家咧係會有嘢擺上去啦。啲印尼、菲律賓啊，美國有兩部係啦，美國選手有兩部，唔錯唔錯唔錯。哇！真係我都幾厚顏無恥嘅。去到後面咧，其實都主要係俾你睇翻唔同嘅車，係啊，講真啊，真係全部淨係就咁係講下車嘅啫。所以咧呢本嘢咧就真係老實講唔算好值得買。買完之後咧有少少抌。我可唔可以俾翻一粒星佢？好衰啊！好啦，今日亦都係做到呢度為止。睇下大家自己再考慮下咯。如果你有位嘅話，咪買本嚟儲下咯。反正又唔好貴，700幾yen啫，比起上年好似1500幾、1600幾啊。的確平咗一橛嘅。